Hello， 大家好，歡迎嚟到 1% Podcast 阿飛。今日講個大單嘢，就係最近咧好多嗰啲乜乜大王啊、乜乜大王啊，全部咧都傳聞話財困啊、爆煲啊咁樣喎。到底佢哋犯咗咩投資大忌咧？今日咧就想同大家分享一下。咁啊，哇！真係我又 search 翻啲報紙啦，睇即係嗰啲傳媒嗰啲睇啦，即係好多大王咧都傳財困啊、爆煲啊咁樣。邊啲大？有啲浮晒面添啦，有啲浮晒面報咗出嚟。唔係，我覺得專家冇事都唔知幾勁啊！唔知嗱，其中一個即係鋪王波叔啦，即係呢單傳即係好耐啦。咁咧就跟住咧就有持牌大王啦，持牌大王就係最近咧就講就話佢自住嘅單位都俾銀行沒收咗啦。佢就好多年前買落嘅喺薄扶林嗰個獨立屋嚟嘅，咁咧就因為爭富邦銀行咧就幾億，就抵押咗俾富邦銀行，就爭3億半好似話，咁咧就因為冇錢還。咁咧就沒收咗啦，咁樣。咁另外亦都有啲唔同嘅 case 咧，就話哇自住樓都賣啊，咁樣有啲乜大王嘅大王啦，咁樣。誒，翻公屋嗱，喂，你有睇嗰單新聞定係咁啱講咗先？真係喎，因為湯博士啊，即係湯博士咁佢賣咗佢陽明山莊嗰個快老湯喎。識喎，原來你都有留意啊！咁就話係啲人問佢做乜賣啊咁樣，原本想串下佢咁樣嘅，跟住咧佢就係咁答咯。佢話因為咁大間屋兩個人住，即係好悶嘅咁樣，跟住就搬咗去跑馬地咁樣，係啦，搬細間啲嘅咁樣咯。咁好多啊呢啲新聞啊咁樣，咁所以咧就今日特別講下呢個 topic。咁到底係因為咩？但係當然咧，即係咩原因大家知咧，即係跌得太多啦。咁但係喺個過程入邊，到底犯咗咩大忌咧？咁樣咁當然好多人都話花生友拍案叫絕啦。咁到底係我哋係咪真係即係一無是處啊？係咪即係其實背後都有好多嘢係可以值得學習咧？咁今日咧就呢個特別係講樓市呢一個咧，就我哋向前輩咧，就喺個經驗嗰度咧，睇下吸收一下。咁啊，同大家分享。所以咧，大奶成功之母。嗱，陣間咧係好重養分，因為咧會講啲前輩嘅一啲係勁嘢，係啦。咁啊，當然亦都會講佢即係點解即係失敗嘅時候，即係呢一 round 即係會失手啦咁樣。點解失敗？咁到底會點解會咁樣咧？咁從中我哋可以喺佢成功同埋失敗過程入邊學到啲咩咧？咁樣咁今集咧就同大家分享一下，係啦。咁啊記得睇到最後啊。咁啊，開始之前，我哋講下嚟緊有咩活動先。我哋嚟緊嘅活動就係呢個啦。嚟緊呢個活動叫做30至50% 回報，強勁現金流揀撲房學生宿舍攻略。呢個係一個 Zoom 嘅課程，係一個90分鐘左右嘅免費課程，係一個 Zoom 嘅課程，會教大家點樣將物業增值，提高個租值嘅。近年好多業主朋友都好辛苦啊，睇住個樓價下跌啦，唔知層樓仲要跌到幾時啦，供樓供得好辛苦啦，個月都係負現金流，因為利息又高啦，係咪？當年買嘅樓又貴啦，個月流血不止，都唔知要捱到幾時。大家都喺度諗啦，到底我使唔使蝕讓咧？有時唔係話你話蝕讓就蝕讓嘅，如果個負資產嘅話，其實你蝕讓都讓唔到啊，因為你唔夠找俾銀行啊嘛。咁應該點算啊？有啲咩自救方法啊？其實又唔使咁灰嘅，只要你能夠創造到現金流，例如你嘅負現金流係5000蚊或者係1萬蚊，咁你只要創造到5000蚊至1萬蚊嘅現金流出嚟，咁咪可以幫你供樓，咪解決咗你嘅問題咯。咁點樣可以做到呢樣嘢咧？你就要識得將物業增值啦。嗱，如果你買層樓翻嚟收租，而家大概可能4-5厘咁上下啦，3厘到5厘咁上下啦。但係如果你識得將物業增值嘅話，例如我哋呢幾年啦，同埋好多投資嘅高手都有做噶啦，就係例如將佢變做簡樸房，又或者變做學生宿舍啊咁樣，基本上6-7-8厘都走唔甩㗎啦。有啲甚至乎可以去到10厘添。如果你係租翻嚟做嘅話，成本就更加之低啦。甚至乎個租金回報係可以去到聽住啦，係可以去到30幾厘到50-60厘不等啊。有啲甚至乎去到60-70厘都有嘅。到底點樣做得到呢？今次我哋喺個 Zoom 嘅免費課程入邊就會話俾大家聽，我哋係點樣做㗎啦。如果你都有興趣將物業增值，又或者去打造一個資產組合，令到自己有更強勁嘅現金流，有更強勁嘅被動收入，可以幫到你供樓，甚至乎可以幫到你有個更加之好嘅未來嘅生活嘅話咧，歡迎加入我哋呢一個 Zoom 嘅課程。
資訊欄下邊有我哋嘅報名連結，有興趣嘅朋友，有興趣將物業增值打造現金流嘅朋友，記得 click 下邊嘅報名連結報名啦。好啦，有興趣嘅朋友咧，記得係報名啦嚇，資訊欄下邊有連結啦。咁記得 follow 我哋啦，like 我哋條片同埋 share 俾身邊嘅朋友啦。好，咁我數下啲咁我今次咧想分兩個 topic 講嘅。第一個 topic 就係咧點解咁多一啲資深嘅投資者，乜乜大王冇嘅大王咁咧，都咁中意投資工商鋪物業咧？因為嗱，呢一 round 冧得勁嘅或者死得勁嘅就係死工商鋪物，住宅咧就都跌咗30%，但係就冇多啲渣拿。就好多咧，佢面對住困難咧，咁樣都係因為工商鋪。但係點就即係之前有朋友問點解佢哋咁中意投資工商鋪買住宅咪冇事咯，買細價樓咪冇事咯咁點解要做呢啲咧？咁就分享啦。咁第二就講下即係到底中間有啲咩投資大忌係大家唔好學習啦咁樣。係好啦，咁啊首先講下點解中意投資工商鋪先啊。好多朋友咧就話咧。好多朋友 KOL 咧就話咧，佢哋就係炒家嚟嘅，即係咪冇產值嘅，或者佢哋係即係有錢就得㗎啦，呢啲嘢即係冇貢獻嘅咁樣，即係會係咁樣形容。但係其實你諗深一層，呢啲乜大王乜大王，你睇下乜同埋乜，其實係有一個本業嘅。唔係炒樓大王先咯。係啦，佢哋唔係炒樓大王喎，佢哋乜大王喎，即係例如玩具大王有玩具大王。係啦，玩具大王阿蔡生啦，係啦，跟住咧啱啱就傳得好勁，臍帶大王就係陳生啦。咁啊陳炳志先生，咁佢點解佢會叫臍帶大王咧？就係因為玩臍帶大㗎嘛。係咯，即係佢臍帶做得好出色啊嘛。即係佢好多好成功嘅。有本業叫做所謂炒家啦，或者投資者啦。我哋專稱就投資者啦，即係網民就好中意就係炒狗負面啲嘅術語就叫炒家啦。但係其實佢哋背後都係有個產業做得好成功，然之後就會諗啊，喂，我交咁貴鋪租，不如我自己買啦咁樣。咁樣開始，跟住咧，咦有幾好賺喎？跟住就一間接一間，一間接一間咁樣做出嚟嘅。所以佢哋唔係由零開始，唔係一開波就含住咁多時出世。唔係當然都有嘅。咁但係有好多好多其實都係有本業者做得好勁嘅。先講其實香港係。上一代係真係靠實業起家嘅，係啊，冇錯，係真係嘅，即係李嘉誠都係村交花開始嘅，係啦，唔好講佢識咗邊個先，係啦，冇錯，都係村交花開始，咁佢都係做實業起家噶嘛，即係你冇理由一開始話，冇啊，佢哋係有錢大晒，喂，佢哋由零開始到有錢都經過一段時間。李嘉誠又真係喎。係啊，冇錯好多，冇錯啊！即係嗱，例如最近成日講嗰啲乜大王，有啲咩臍帶大王做臍帶啦，跟住另外有個藥房做藥房好勁嘅叫張生啦，有海味大王啦，咁另外有做門市做零售做得好出色嘅優品360啊林生啦，咁佢哋有啲好出色嘅鋪位投資者，林子峰先生啦，街寶凍肉大家食過啦，啲魚蛋燒賣係咪？凍肉大王林生啦，咁另外壽司啊。壽司過咗身啊！咁呢位鄭生我以前都識嘅，因為佢以前咧贊助過我拍，係啦，板長壽司鄭威圖鄭生咧。咁我記得我做 TVB 嘅時候咧，佢係贊助過我啲節目咧，我係跟住阿鄭生去到日本嘅紅本嗰陣時咧，佢就同味千拉麵咁自己噶嘛味千拉麵？唔係，咁佢係代理嘅，咁佢帶咗我去嗰個味千拉麵嗰個發起，即係嗰個創辦人嗰度，即係講日文我唔記得咗叫咩，手拉係啦，馬德斯乜咁樣啦，跟住就訪問佢啊，去廠啊咁樣嘅，係啦，咁咧就嗰陣時我係跟過佢去拍呢個，所以我印象比較深刻啊，鄭生，咁都係一成功投資者啦，咁最近就走咗啦，咁走咗好耐啦，係啦，咁另外就米蘭站啦，米蘭站姚生啦，跟住太子珠寶鄧生啦，咁呢啲咧都係一啲好勁嘅投資者，都係各行各業嘅專強，好強嘅嘢嚟。咁嗱，例如耀才葉生啦，喂，耀才邊個勁過佢啊？得牛牛同佢練咯，係嘛？跟住阿 Maple 啊，即係時裝啦，係啦，開到一街都係啦，係咯，彩豐啦，陽豐行啦，咁。仲有啊，其實係好多嘅，莎莎啦、卓越啦，跟住大家樂啦，吉嘢。係啊，呢班實業家喺在眼中都係炒狗，但係其實佢哋本業，喂，我以前都租過間鋪係同太興集團租嘅。太興集團佢跟住去佢個 office 嗰個簽約，佢成棟都係佢嘅。哦，係，跟住佢原來好多棟樓嘅，係啦，喂，人哋全部有實業嘅大佬，係即係唔係由零開始嘅，咁所以就但係咧，發覺炒樓好玩啲喎，都係。
佢順手做埋，因為嗱講真，即係例如你做零售咁樣，咁你本身都同人租鋪㗎啦，咁你不如自己買咗間鋪啦。其實麥當勞都係咁樣，麥當勞都係靠咁樣起家嘅，所以就唔係炸薯條起家。我唔敢講全部都係即係有啲含着金鎖匙出世，有錢就得黑埋眼炒啦。咁我唔排除有少部分富二代係咁樣，但係大部分我哋認識喺傳媒入邊認識嘅，香港都唔係咯，唔係咯。香港好多都係真係白手興家係真嘅。係不過後期就可能發覺地產好賺啲，就一定係啦。咁商人啊嘛，咩嘢好賺咪做咩嘢生意，好正常嘅。同埋啲廠真係冇得做啊嘛，你仲做乜鬼磁帶啫？人哋啲出 CD 啦，玩具啊，人哋出 CD 啦，你仲喺度搞磁帶，係咪先？咁即係有咁當然有嗰個叫做嗰代嘅紅利咯，係有代紅利冇錯，呢個時代嘅紅利啦，咁啱啊食正地產嘅紅利啦，咁係有嘅。咁事實上呢個食正條水係啱嘅，咁但係背後其實佢個由零到有第一筆桶金，其實都係努力過嘅。係啦，咁所以佢哋實際上點解賣咁多工商鋪咧？其實都有份係因為自己做生意，好多都係自己做成功嘅生意嘅。咁另外就係因為個資金大啦，資金大即係例如我哋買層細價樓300萬咁樣，咁你自己揾個計數機撳啊！如果你揸住30億，你要買幾多間300萬啊？買嗰個屋苑都係你嘅，成個屋苑買晒得啦。喂，打成咁樣，唔煩死你，到時係嘛？咁所以唔知點交。通常佢哋就成棟大廈買翻嚟啦，不如係嘛？成個商場買翻嚟啦，就會係咁。所以佢哋就會係比較多係做工商鋪。咁同埋咧向難度挑戰啊，因為我識得啲前輩咧就係咧覺得太 easy 啊！我啲錢太易賺，即係住宅實在太容易啊！分啲嚟啊嘛！所以佢哋就寧願即係玩啲高難度。我都唔係話前輩啲嘛，有啲同輩嘅，即係啲資深炒家，就係一啲投資者或者一啲成功嘅同學。我哋同學都有啊，其實咁咧就係咧佢哋投資咧就係冇乜挑戰，所以佢哋就挑戰工商鋪咁樣，因為係的而且確複雜好多。嗱喺呢度咧又要講下，因為咧好多 KOL 都話咧。嘿，呢啲係有錢就得㗎啦，黑晚就炒啫嘛，有幾叻啫咁樣。喂，我想講，你住宅你都可以咁講，住宅都唔得嘅。其實住宅你都要揀啊，你都唔係個個都升得。如果有上我哋100蚊嚟飲費嘅同學就知道住宅都唔係咁易揀嘅。唔係好多都蝦嘢㗎，你試下揀掃管笏啊，係咪先？真係有飛揚，係啊，揦晒嘢係咪先？咁啊，你試下即係高位，即係你高低位都知，即係住宅都尚且有難度啦。工商鋪仲難啊，其實地段啦，好多嘢。係啊，冇錯，所以有好多朋友 KOL 話：喂，佢哋冇啊，有錢得，你試下嗱，好簡單。阿鄧成波叔，佢最叻係咩？轉用途就將例如話成條開源道嗱，呢度你知啦，你喺觀塘啦呢度，咁成條開源道基本上以前都係地廠嚟嘅，嗰啲全部都係工廠價，佢就將佢轉用途變做地鋪，就將佢變做咩銀行啊。但係好多都係波叔，成條開源道大部分真係犀利，都係佢做嘅。但係你唔可以就咁做嘅喎，就咁做政府塔你喎，你一定要轉用途喎，係嘛？嗱呢個係好高技術含量嘅。嗱有好多朋友好多 KOL 話：嘿有錢就得㗎啦，有咩難度？你試下，我俾間鋪你試下轉用途啊！嗱唔怕得罪講句，你可能你連喺邊度 download 張 form、download 張申請表都未知，係嘛？你竟然話人哋冇難度，黑埋眼有錢就得，係嘛？好多要求，技術含量好高啊！其實我都未識啊，真係。即係你可能使完錢，個技術含嘅意思即係可能你使完啲錢，可能得個吉，你都未必轉到。又或者根本你連點樣去使嗰嚿錢都唔識啊！或者轉咗都係你計翻條數係蝕錢嘅。冇錯，好多原因嘅真係。所以喺啲前輩入邊咧，其實佢做咗好多技術含量好高嘅嘢。即係例如將棟工廠變做酒店。拆咗佢變咗酒店，你拆啊？係嘛？你連鏟咗嗰浸油都未識啦，就唔好講拆樓啦，唔好講起樓啊！你連拆嗰層樓都未識啦，係嘛？咁所以係呢個技術含量係好高嘅一件事。牽涉好多部門咯，好多專業嘅技術去處理嘅。冇錯啊！嗱，所以我哋團隊咧。都係成 team 人一齊做，我哋都有做收購重建啦。將來有機會咧，大家都可以參與，就係當然成為咗我哋嘅會員啦、member 啦。將來都有機會收購重建，當中真係好複雜，淨係講揀管理公司嘅，揀乜嘢管理公司去管理，都已經係個好深。揀邊棟去收購又係一個問題。冇錯啦，咁其實係好高技術係咪？所以千祈唔好話有錢就得啦，有錢你都唔識做啦，係咪先？OK， 好啦，咁但係冇辦法。
時代紅利過咗，跟住就到時代嘅黑洞，跟住就嗨晒嘢啦咁樣。咁啊犯咗咩投資大忌咧？咁最主要幾個啦，第一就係過度槓桿啦，即係好多人話，咁好多時咧，即係因為還唔起嗰個息，還唔起，咁啊過度槓桿，其中一個原因就係因為咧，當個市好嘅時候，啲銀行自己敲門上門嗌你借。佢塞啲錢俾你，求下你借啦。係啊，咁樣我賺下。咁所以有時一個唔覺意忍唔住手借咗，即係有冇人打俾你嗌借錢？有，跟住好低息噶嘛。咁你忍唔住又借咁啊？或者你碌卡碌完之後又點啊？你忍唔住啊嘛。咁咧就咁一還晒日嘅借。係咯，真係咁樣。咁另外當然過分集中啦，即係話地產好賺喎，攏晒落地產，或者攏晒落香港，又唔識得調啲錢去英國啊咁啦。不過我覺得最大嘅問題都係咩咧？最大嘅問題咧，其中一個最大嘅大忌就係咩咧？佢相信香港將來會好。呢個係最攞命嘅。即係過分樂觀，相信過分樂觀，相信冇問題嘅，唔好咁樂觀。即係點解佢哋買咗咁多嘢咧？就因為疫情嘅時候。或者當時社運嘅時候、疫情嘅時候，咁見個形勢唔哇好差喎，啲嘢跌咗喎，咁難得跌喎，咁難得跌喎，哇！當年市得三年市沙士係嘛？哇！執到就發達啦，依家都係冇輝係。今次又嚟啦，又嚟啊冇輝啦，唔係，sorry，Covid 又嚟冇輝啦，咁啊再嚟一次機會，咁佢哋相信過咗疫情之後一定好，香港將來會好，香港一定好。我個業主都咁同我講，呢個就係投資大忌啊！就係過分相信，就係相信香港會好啊！阿湯文亮博士都係咁樣，真係慘，估唔到呢個最大嘅投資，即係呢個就係最嚴重嘅投資大忌，所以大家千祈嚇一定要審慎啲咯，審慎啲啊！唔好盲目相信香港會好。all in 咯，你可以投資嘅，唔好 all in 咯。係咁啊！我哋都要分散下，千祈唔好再相信嚇。好事連連啊！係啊，其實都係政府好多問題存在咗嘅。冇錯。咁所以疫情又係過咗之後，跟住又北上消費啦，邊估到啊咁樣，所以成個商場吉晒啦。即係你又估唔到呢啲人好多不可抗力嘅因素嘅。係啦，即係嗰個一變咗翻唔到轉頭。係翻唔到轉頭。佢當初撳得太緊要啦。係啦。不過 anyway 啦，係啦，過咗去就我哋講啲新嘅嘢，只不過我哋而家只不過有少少馬後炮話分俾你聽。嗱，唔好咁樂觀。係啦，即係你可以投資，你唔好即係我哋都有投資，我同 Anthony 都有投資，即係大有大玩，細有細玩，但係我哋都唔會好樂觀，一定贏嘅。冇錯。係啊，你知自己買維息就得㗎啦。同埋最緊要就係咧。即係當你睇人哋一個故事成功同埋失敗嘅故事嘅時候咧，唔好淨係集中喺，唔好淨係好似食花生咁樣，即係淨係睇人哋衰啊 PK 啊嗰啲。你睇人哋中間，中間佢贏係贏喺邊個位咧？因為你睇到佢贏喺邊個位，你先學到嘢噶嘛。你淨係睇佢點 PK，你邊度學到嘢嘅啫？係嘛？嗱，即係唔好話咩啊！我假設佢哋真係 PK 咗啦，真係 PK 咗啦，好啦。第時機會翻嚟啦，或者佢即係好翻啦。你估佢彈翻起先，佢即係彈翻起再次發達先啦，定係你發達先啦？即係如果你係即係永遠係一個花生友，等你死咁樣花生友，咁永遠你都唔會發達噶喎。即係嗰個係你睇人撲街咧，佢撲街唔代表你會好嘅。同埋佢今日撲咗街，佢第時機會嚟嘅時候彈翻起身，佢一定快過你，因為佢經歷過啊嘛。係啊。特朗普都有6間公司曾經破過產啦，又或者有好多成功人士破過產，跟住轉個頭翻嚟又搞掂咗，又搞掂咗啦，係咪先？即係佢撲街還佢撲街，你撲街還你撲街，最緊要咧你自己都要揾方法點樣可以爬上去。又唔佢好唔好都唔關你事，即係香港人係咁樣，好中意睇人撲街咧，唔諗下其實真係唔係好關佢事。係，同埋最緊要就係你學到一啲即係佢哋成功嘅經驗，你先幫到你。同埋真係嘅，即係我好似唔知富爸爸講定邊鬼嗰個講，即係就算一個人啊，佢突然之間兩個人，一個係食花生嘅窮人嘅，一個咧本身係有錢人嘅，同一時間你攞走晒佢所有嘅財富，跟住邊個可以起翻身，邊個可以砰一聲彈翻上嚟變翻有錢人咧？就係嗰個本身係有錢人嗰個咧，佢就好快會成為翻有錢人。有啲原因嘅都，因為佢學咗嘛，即係佢曾經經歷過，佢曾經學習過呢啲賺錢嘅技能。我都係啊，即係譬如我之前間鋪頭因為啲渠務執咗嘛，其實喺當時嘅經驗攞翻嚟依家，其實我隨時都開得翻。
係啊，會一定會比冇開過嘅人快好多。如果我淨係食花生，抵你死啊！爆佢啊！你從來冇學習過，係啊同我真係我成日都自己講，衰極都好，我都開翻間鋪揾到啖食。係嗰啲叫做輸咗錢，但係贏咗經驗。係真係，但係調翻轉你成世都，譬如你係真係想致富發達，或你成日都淨係打同一份工，淨係儲嗰嚿錢，你唔嘗試去試下攞啲經驗咧，你係好難成功。又或者好難。好似頭先所講啦，咁嗱我唔開名啦，咁我睇到幾條片 KOL 都係咁講嘅，即係嗰班人咧有錢就得㗎啦，邊嘢即係使乜咧？邊有技術啫？即係或者邊有貢獻嘅嗱？即係如果淨係乜嘢都係從呢個角度去睇嘅，即係睇唔到人哋成功非僥倖咯，睇唔到人哋嘅苦功嘅話咧，咁又係冇進步。係啊，成功非僥倖真係。好，希望大家可以一齊去，無論喺成功又好啦，失敗又好啦，都可以喺從中吸收經驗同埋知識同埋技能，咁咧將來咧係可以越嚟越好。係。OK， 好，今日咧就講到呢度先。嗱，咁啊嚟緊咧，我哋仲有啲咩活動咧？因為除咗頭先講收租之外咧，嚟緊亦都好多朋友問翻，喂，上車咁啊點啊？上車嘅活動嚟緊，亦都會有呢個嚟緊呢個活動叫做100蚊厘印費上車攻略。顧名思義啊，我哋針對住100蚊厘印費嘅上車盤，即係400萬以下上車盤。呢個係一個 Zoom 嘅課程，係一個90分鐘嘅 Zoom 嘅免費課程。近年樓價跌咗好多啦，嗱，租金又不斷係咁升喎，租樓就越嚟越貴，供樓利息又平咗，所以最近咧好多未上車嘅朋友都想住趁樓價平嘅時候買翻層樓上個車，一來供平過租啦。供樓似乎着數過租樓啦，二來亦都可以搏反彈。喂，樓價跌咗咁多，如果到時真係減息，又或者經濟好翻，一個唔覺意彈翻100幾廿萬，咁你個首期就可能翻1番、2番，甚至乎3番㗎啦。所以好多年青朋友都問：喂，上車有啲咩好嘅選擇啊？尤其是100蚊厘印費400萬以下有啲咩好嘅選擇啊？咁樣咁喺呢個課程入邊，短短90分鐘會教大家乜嘢咧？會話俾大家聽，新手上車要注意啲咩啦？有啲乜嘢中伏位啦？應該點樣做按揭啊？應該點樣揀樓等等。最重要嘅當然就係400萬，有啲乜嘢地方係值得買嘅？喺呢個課程入邊會同大家分享。有興趣嘅朋友記得喺下面嘅資訊欄嗰度揾我哋嘅報名連結報名啦。好，有興趣嘅朋友咧就留住名先啦，資訊欄下邊啦，因為就未有確定嘅日期嘅，咁留住名，有位嘅時，即係有搞嘅時候就會通知你噶啦。好，今日講到呢度先，好，下次再傾其他 topic，拜拜。拜拜。